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林太與把貓。今日咧同大家淘寶開箱，有10件貨嘅10件。咁好啦，唔講咁多，即刻開箱10件啊！天氣好熱啦，係嘛？大家覺唔覺得熱得滯好辛苦啊？又有少少濕喎，係咪啊？呢一個咧，我係買俾我屋企人嘅。哇！聽唔聽到啲玻璃聲啊？呢一個係煙灰缸嚟㗎。我睇下邊個啱用啦。阿林生又好，我細佬啊，我妹夫嗰啲又好咁樣，幾靚㗎！呢個顏值好高啊，你睇下，係嘛？係咪好靚？呢度1、2、3、4可以擺到4支煙嘅，係咪好靚啊？靚咯，靚到不得了啊！哦，靚到不得了。咁樣冚住就唔驚啲煙灰周圍飛啦。價錢咧，我會打翻喺下低㗎。價錢嚇，呢個顏值好高啊！好，第二樣唔關你事，落地。哎呀，你今朝已經係咁扭計啦，呢個肥仔。我唔知佢咩事，今朝係咁扭。哦，呢個係。原來咁嘅，我會影翻張相俾你哋睇嘅。我將淘寶嗰個相同我哋買翻嚟呢個相，睇下可以作個比較。哇！呢一個咧，其實入邊咧你擺咩都得㗎，但係我想像中好似細咗啲咯。嚇！你可以擺公仔又得，擺嗰啲唔着嘅衫褲入去又得，但係係咯，比我想像中呢個好似細咗啲。佢影嗰張相出嚟咧，好大個㗎。我擺我嘅小畫畫呢度咁樣咯。咁啲公仔可以一路擺咁樣，跟住你閂翻埋條拉鏈就可以擺啲吸濕嘅嘢啊，或者擺啲乾燥包啊，咁擺喺入邊就唔驚佢潮濕啊嗰啲啦，潮濕而搞到入邊嘅嘢咧發毛啦嚇，咁樣。但係咧，我睇佢張相咧係咁長㗎，但係而家呢個係咁長，好似有啲唔知係咪相片只供參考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價錢又係咧，我會擺喺下低嘅。第3樣啦。呢個應該咧就係擺紙巾嘅，係一個方便你出門口咧，隨時可以攞到一包紙巾咁樣，唔使有啊！哎呦，睇清楚啲先，係啦，冇嘢喺入邊啦。咁呢一個。咁佢入邊呢度有一個俾你貼喺埲牆度啦，咁你就可以咁樣啦，黐實埲牆啦。咁呢一個係個蓋，咁你將啲紙巾咧逐包擺喺呢度，咁就可以隨時攞到一包啦。咁我攞一少少出嚟，呢一隻係細包㗎，嚇。紙巾之中嘅細包啊，因為有陣時咧，我唔係拎嗰啲
大袋咧，我唔想拎咁乜嘢，咁你逐包咁擺落去啦。咁你擺咗落去咯喎，係嘛？咁你喺度攞一包咁啊得啦，出門口咁啊。通常呢個咧都係貼喺門口嘅附近咯，咁啊可以方便咯一出門口就可以攞到紙巾走啦咁樣。佢價錢呢個唔係貴㗎，好似有個黑色黑黑地色㗎啦咁呢個就係透明啦，我就係又買咗透明色啦。咁你哋睇下你哋中唔中意啦？中意就可以問我攞拎啦。咁其實你呢個咧就可以擺一個公仔喺度，咁咧外嚟做一個點綴咧，其實都好靚㗎。好，第四樣。呢一個好 cute 啊，係一個貓型嘅抹玻璃抹鏡嗰啲嘢，嗰個棉海綿嚟㗎。咁咧呢度咧有底部咧有一個咁嘅嘢嘅，可以搣出嚟嘅，搣咗呢塊膠，見唔見到？搣咗呢一個膠咧就可以黐，咁就可以黐喺塊鏡度㗎啦。黐咗喺塊鏡度之後咧，咁你有陣時沖完涼個鏡如果廁所有鏡或者嗰啲水喉，即係開水喉嗰個掣有陣時都會整到啲水點落去㗎嘛。咁呢一個咧就可以捽完一陣咧，你攞塊乾布抹一抹，咁就擰晒㗎啦。好即係好似新嘅一樣㗎啦。咁同埋你塊鏡如果污糟有水點又係可以擦，咁就好快乾淨。咁你有陣時沖涼有啲蒸氣㗎嘛，咁啲蒸氣咪整到塊鏡蒙晒嗰啲咧，或者你個廁所係玻璃嘅咧，咁就可以蒙晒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攞呢個嘢咧捽，咁咧就又係乾淨晒㗎啦，係啊。佢好似幾蚊兩個係咁我會價錢又係啦，打翻喺下低。你落地，我冇氣啦 ，B B。跟住，呢一個咧我諗住一個擺喺我爸爸屋企，一個我自己用。呢個愛嚟刮薑㗎，咁我攞咗嚿薑出嚟，咁我試下俾大家睇下。哇！真係好方便喎，咁樣我一陣間啫嘛，2秒鐘已經可以刮到晒啲皮出嚟，又唔會呢個咧，又唔會話真係好利嗰啲咧，我咁少就刮到手嗰啲，呢個係咪啊？好好用喎，真係好好用幾好，唔錯。好，咁如果要拎嘅問我攞呢個幾好喎，愛嚟刮咗啲薑皮落去咁樣，又唔會整到周圍都係咁樣烏煙瘴氣刨到，咁好啦。跟住呢個咧，我未開已經知啦，係啲貓㗎，買俾貓貓。呢一個咧，因為夏天咧唔會再俾嗰啲海綿墊佢哋瞓啦，好熱㗎，佢哋會瞓到。咁我俾張席佢哋咧，涼爽啲啦，2張呢個可以當個枕頭幾好係嘛咁樣佢哋咪會涼啲咯，係嘛？好，幾好，唔錯。跟住你唔好乖乖啦，好冇啊？唔好乖，你唔好搞震啦。跟住呢一個點解好似又係同佢嗰個相咧有啲差，有啲唔同嘅？因為咧我買呢個咧係愛嚟咧
愛嚟咧包住個公仔咧，可以掛喺啲手袋度㗎。但係咧呢個嗱咁樣啦，佢咧如果你個公仔多數都有條繩㗎嘛，咁啊穿落去咯，穿落去我又係俾大家，因為咧呢個公仔咧係我契家姐咧送俾我生日禮物嚟㗎，係有我嗰個呢個啤啤熊啊，係有我嘅生日日期㗎，係啊，有我生日日期㗎嚇。咁咧我就諗住想掛佢出街啊，咁咧我就可以穿落去啦。咁樣啦嚇，我而家唔整住啦，我到時咧整張相喺隔離俾你哋睇。呢度有條繩啊嘛，咁你就將呢一個穿落條繩嗰度，咁咧就可以咧咁樣帶佢出街啦。我其實仲有好多攞咗呢個嚟掛俾你睇，同埋呢一個咧我係買翻嚟試下，睇下佢嗰個尺寸同埋佢個 quality 嘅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呢一個咧，如果呢個公仔咧就有啲大啦，我試下另一個熊仔睇下會唔會好啲。咁到時我影俾大家睇，好冇？好，跟住。跟住，我開到都唔知邊個打邊個啦，幾多份啦，唔緊要啦。呢一個咧，呢個愛嚟咧擺我啲耳環啊，或者戒指㗎呢個盒。咁佢一個盒呢度有15個，佢有30個，有15個，有5個咁啊。如此類推啦，咁我咧都係啦，一樣啦，買15個，睇下試下佢嗰個品質同埋個樣，同佢嗰個圖睇下相唔相近咯。咁呢一個咧又係啦，可以開啦，咁你就可以擺落去咯啲耳環。咁咧，咁你獨立一個咧，咁就唔會整到另一對啦。如果你嗰對係譬如有污糟啊，或者有感染啊，就唔會揩到第二啲咯嚇。咁佢獨立一個咁幾好啊，我覺得衞生啲咯咁樣嚇。同埋如果你唔想要呢個大盒喎，咁你可以全部呢啲細盒攞晒出嚟。咁你呢個大盒咧又可以愛嚟擺頸鏈啦、擺手鏈啊咁樣咯嚇。好。如果要拎隻就一樣啦，問我啦嚇。跟住呢一個床單嚟嘅，因為我啲床單咧我一個禮拜換一次同埋洗㗎。咁我咧通常咧2張咁樣替換啦，一個禮拜換啦，換一次咁樣。跟住咧，其實咧用一個月咧，一個月咧我就其實唔愛㗎啦，因為咧用得耐咧，佢哋啲毛又甩得犀利嘅時候咧，我又唔想話洗到個洗衣機咧污糟啊，咁我就寧願買個新㗎啦，因為而家啲床單唔係貴啊嘛，係嘛？同埋好靚嘅，睇喺度啊，貓貓嚟嘅又係貓貓，好啦，呢張嘢好似人民幣都係10幾蚊啫嘛，未到20蚊㗎，係啊，10幾蚊嘅啫，所以真係好抵好抵。哇！有包香包添。好，最後一件唔知咩嚟嘅咧？呢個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哦，鏡啊！見到個鏡字啊！呢個因為我屋企咧，我之前打爛咗塊鏡，咁我要買。Oh my god！ Small， 好細個。哎呀，細到咁樣喎，咁細個，但係
得意嘅，好可愛。佢有3隻色嘅，我冇記錯嘅話，有3個樣係啦。但係好得意咯個樣係嘛？有隻腳，有個手咁樣。OK， 好，10件開箱完畢。好啦，咁又到林太3部曲啦嚇，大家記住訂閱、分享、點讚咯喎。咁今次又嚟到呢度啦，下次我哋再見，拜拜。